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早晨啊，咁多位啊，今日係呢個2025年6月19號啊，咁啊又係佛你好唔好嘅環節啦，咁樣，咁啊今日咧就想分享下咧一啲個人嘅體會啦，咁樣，咁啊希望咧就大家去點讚啦，同埋分享啦，功德無量。咁咧就我哋作為一個佛教徒啊，咁啊平時最重要咧，除咗敲經念佛之外咧，喺我哋藏傳佛教最重要咧就係頂禮啦。頂禮嘅功德咧係好大嘅，因為首先我從3個要點去分析俾大家聽，點解我哋每朝早要起身頂禮啦，或者最低限度都要問詢我哋嘅佛壇啊，或者佛像啊咁樣啦。當然啦，如果屋企係冇嘅，或者唔擺得嘅，咁呢個就冇辦法啦。呢樣嘢我哋從心裏面去合掌，然後喺心裏邊咧就去頂禮三寶啦咁樣。咁啊，第一點啦，我哋3個要點就係話，有咩大福報咧？就係報呢個孝啊，孝順個孝，孝恩啦，就係我哋個身體按照呢個生物學嚟講咧，應該係有一個阿爸一個阿媽咧製造出嚟嘅。我哋咧呢個身體咧就由呢個父母嘅父系同母系嘅宗族咧所嘅 DNA 啦，係咪？應該係咁樣講啦，有所牽連，有所關聯嘅。我哋用父母嘅身體賜予我哋嘅身體去頂禮佛陀咧，咁咧父系同母系嘅宗族嘅一切嘅親戚咧，都會得到呢個功德嘅益處嘅，所以係一個孝道啊，因為身體髮膚受諸父母啊嘛，係咪？咁我哋咧就用我哋嘅身體去頂禮啦，咁去頂禮三寶啦，頂禮佛、頂禮法、頂禮真咁樣。咁咧就可以幫父母消業啦，亦都可以幫父系同母系嘅宗族咧消業噶。咁所以咧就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孝道嘅一個方法嚟噶。咁第二我哋消除我哋嘅罪業啊，因為頂禮咧係一種調伏自心嘅一個行為嚟噶。因為點解咧？一個人要跪下跪嘅時候咧，或多或少個自尊心都會有所影響啊。可能唔太中意嘅話，點解我要跪你啫？點解要拜你啫？咁樣。但係咧，我哋如果用一個敬佩心咧，就我哋思維三寶嘅恩德功德去給予一個跪，即係下跪頂禮嘅時候咧，我哋無疑我哋可以調伏我哋嘅慢心啊，我哋嘅我慢心。跟住咧，我哋慢慢咧，我哋去思維三寶嘅恩德啊，係啦。咁我哋咧就會累積到一啲信心啊，同埋堅固嘅信仰啊，咁樣。咁所以呢個頂禮咧係好重要嘅。喺呢個藏傳佛教嘅加行道裏邊頂禮支係非常之一個重要嘅，我哋要10萬篇大禮拜啊咁樣啊。咁當然啦，喺呢個時代唔同咗啦，係尤其我哋大城市生活嘅人咧，10萬篇就比較難做到嘅，因為最低限度喺短時間內裏面咧完成到1萬次大禮拜咧，就我覺得係可行嘅。當然啦，呢個我個人行為覺得啦，但係傳統上我哋係11萬次大禮拜係必須嘅啊，傳統上嚇。咁當然啦，你話時代唔同咗，會唔會有所不同咧？咁有好多上師一啲朱古力波車，佢哋都會開許話1萬次啦咁樣，然後就慢慢每日都做啦咁樣，都會有咁樣嘅。我哋都要根據時代，我哋去有所調整嘅嚇。第二支咧就係話，第二個要點就係話，我哋會因為去頂禮啦，調服咗個我慢心啦，亦都思維呢個三寶嘅恩德功德啦咁樣，所以咧就有呢個信心嘅增益嘅一個好處。第三樣嘢咧就係消除呢個業障啦咁樣。你頂禮嘅時候，我哋全心全意我哋嘅身體有一啲違緣嘅障礙譬如魔障或者一啲身體唔好嘅。當然啦，你話我手腳有殘缺嘅做唔到嘅咁呢個係另一樣嘢嚟嘅特殊情況。但係一個好人好者有手有腳嘅時候咧，我哋去頂禮嘅時候咧，我哋身體有啲殘缺尤其我哋一啲唔好嘅健康咧，我哋通過頂禮咧，我哋係慢慢去消除咗佢嘅障礙嘅。尤其喺密續部嚟講
做大禮拜啊，我哋可以開通我哋嘅中脈啊，令到我哋嘅經絡啊柔軟啊咁樣，係一個運動啦，你當佢係啦。嗱，咁咧係對自己自身有莫大嘅裨益，尤其係呢個消除呢個業障啊，累積福報咧，頂禮係非常之好噶。喺我過往啊，同其他師兄分享嘅時候啊，咁樣咧，咁我都係會咁樣解釋嘅，就係我話我哋首先咧就頂禮佛雙足尊啊，我哋跪落去頂禮啦，咁樣係啦。跟住咧，我哋咧就要諗啦，祈願一切眾生咧就遠離地獄之苦，然後起身，然後再合掌，然後就講啦，頂禮法離欲尊，然後我就去頂禮啦，咁樣跪落去啦，叩頭啦，咁樣咧，我哋個心就要諗啦，願一切眾生咧。離餓鬼道之苦，然後又起身咯喎，跟住咧就頂禮真眾中尊啊！我哋咧再跪落去嘅時候咧，就願一切眾生咧離呢個畜生道之苦。我哋通過三種頂禮、三種嘅發心回向嘅時候啊，我哋係會累積呢個無邊嘅功德。我哋都要思維啦，靠佛啦、法啦、真三寶咧，希望惡緣嘅眾生啦，即係下三路嘅眾生咧，通過你嘅頂禮咧嘅回向咧，佢哋咧暫時咧可以呢個離開呢個呢三個惡道啦，地獄餓鬼畜生啦咁樣嘅。當然啦，有啲人會有啲南傳嘅師兄就好反對呢樣嘢嘅，我唔知點解啊咁樣，佢覺得好做作咁樣。咁啊，佢哋有佢哋嘅見解啦，咁我尊重佢啦。但係作為一個佛陀嘅追隨者，我哋要心繫眾生嘅時候，但係自己又冇能力嘅時候，最好嘅能力就係用我哋嘅身體去頂禮佛陀、頂禮佛法、頂禮僧伽嘅時候，去做一個咁嘅回向嘅時候咧，咁其實或多或少就對一啲眾生咧係有幫助，至少對自己有幫助啦，係咪？跟住咧，我哋咧就話啦，頂禮咧有好多好多嘅益處啦，咁樣。我哋譬如修加行，我哋要圓滿呢個頂禮支啦，係咪？咁我哋慢慢慢慢，我哋累積啦，咁啊11萬篇啦，咁啊，當完成咗呢個大禮拜11萬篇嘅時候咧，我哋基本上咧，當然啦，你越後生去完成咧，你嘅氣脈咧就會越好啦。但係我唔係喎，我50、60歲先嚟咧，咁啊，請大家量力而為啦，嚇50、60歲嘅朋友咧，請大家量力而為啦，慢慢做，慢慢做，係啦。因為咧就好容易整傷嘅，如果咁急去做一個頂禮支嘅修行嘅時候咧，我哋好容易整傷，我哋要小心啦。30、40歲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當係一種運動啦。我哋除咗建基於運動嘅方向同埋頂禮嘅啱啱所上述嘅功德咧，就慢慢做啦。咁樣年青人啦，18歲、20歲、30歲嗰班年青人咧，咁你哋就要加把勁啦。好人好者，我哋當係一個鍛鍊，一個信心嘅鍛鍊，咁我哋咧就會得到無限嘅裨益，係啦。所以咧，我成日講話益處喺邊度咧？益處喺邊度咧？當我哋每一次頂禮三寶嘅時候，即係三個一組啦，頂禮佛、頂禮法、頂禮僧為之一組啦，咁樣係啦，同大禮拜構頭唔一樣嘅。我而家講緊係頂禮。當我哋頂禮呢個三寶嘅時候，你過往嘅業，你一切嘅善緣就因此地而起，係啦，即係由呢一刻而開始消除一切業障。如果你事業唔好，你成日都有人針對嘅，你更加需要去頂禮。頂禮嘅時候咧，就係一樣都係咁嘅心態啦。頂禮佛兩足尊，頂禮法離欲尊，頂禮真眾中尊咁樣讀出嚟嘅，唔可以喺心裏面，你要讀出嚟嘅。合掌嘅時候咧，雙手合十喺個心間裏面，然後咧就念出聲啊，當然唔使好大聲啦，默念出嚟頂禮佛兩足尊，跟住就跪低叩頭啦，咁樣係啦。顯宗嘅方式又得，藏傳嘅方式又得，呢樣嘢大家可以喺上網睇下人哋點樣頂禮，咁你又點樣頂禮啦，咁樣係啦。咁慢慢慢慢咧，你每日朝頭早3次頂禮，朝頭早3次頂禮，你日子長咗不過當然啦，要睇個人嘅業力情況啦。咁樣，當你日子長嘅時候，你身邊嘅貴人自不然會出現嘅，仇敵亦都慢慢遠離嘅。呢個就係福報嘅呈現嚟嘅，佢做事會順咗嘅。呢個唔係迷信嚟嘅，因為我啱啱講過啦。喺第二點係乜嘢啊？我哋嘅自尊心，我哋一啲傲慢心。慢慢每日放下嘅時候咧，我哋會呈現呢個能量咧，就會好容易吸引到貴人哪怕你只是每日朝頭早企喺面對住佛菩薩嘅法相啦，
合十三問詢啦，我哋叫三問詢啦，憲中叫做係啦。慢慢去培植，最好就係跪低去頂禮，係啦。如果地方狹窄冇辦法，或者你本身手腳有唔健康嘅情況嘅時候，我哋最低限度都要合十問詢啦，係咪？跟住慢慢咧，隨住日子去久遠咗咧，我哋係會有好多嘅功德，亦都有好多嘅福報，亦都可以消除呢個業障。所以頂禮之喺呢個普賢行願品裏面。第一段4句裏面係咁樣講噶嘛，十方所有世界中，三世一切人之子，我以清淨身語意，一切遍禮盡無餘。呢個就係頂禮之啦嘛，係咪？哇！所有十方一切世界中，我哋頂禮嗰時啊，十方一切三世啊，東南西北上中下一齊十方啊嘛世界中。三世一切人師子三世就過去、現在、未來，一切人師子係邊個？佛陀啊嘛。我以清淨身語意，我哋頂禮嗰時要念噶嘛。頂禮佛相都尊，我哋以清淨嘅恭敬嘅心就調伏我慢啊嘛。一片禮盡無餘，我哋一下頂禮嘅時候咧，一切佛都受我哋嘅頂禮，接受我哋嘅禮拜，接受我哋嘅一個謙卑嘅一個心去禮拜。話你下個福報幾大啊！我哋一頂禮就所有十方世界嘅佛都可以頂禮晒吓。我哋以清淨我哋嘅心語意去頂禮啦，當然係。咁你諗下你頂禮一個釋迦牟尼佛或者一個觀音菩薩已經咁大嘅福報啦，你頂禮嘅時候，原來可以頂禮十方一切三世諸佛嘅功德幾強大。所以有啲人話好迷信咁樣，其實佢哋冇宗教嘅人同佢講佛教嘅嘢就好難同佢哋講得通嘅，亦都冇需要講唔通嘅。我亦都唔會同嗰啲冇宗教嘅人去辯論呢樣嘢，嗰種迷信與唔迷信。就算係飲杯水，佢都覺得你迷信嘅。呢個係即係傲慢與偏見嘅問題係啦。所以就冇需要去急於同人去表白，我哋係正信或者我哋唔迷信或者我哋好科學佛佛法咧，就正如Navy 摩車所講啦，不提請不作佢唔問我哋唔答亦都唔可以 hard sell 呢個佛教嘅，我就唔會嘅啫。咁正所謂點解會有佛理好唔好咧？就係有好多朋友就覺得你不如分享下你嘅體會你嘅睇法咁樣先會有。其實我就好懶嘅，我就真係你唔問我唔講嘅，我係呢類咁嘅人嘅，因為我覺得冇乜必要啦，係咪先？hard sell 咧我就最憎嘅，尤其有啲保險成日 sell，如果有需要自不然就會去。佢會問，佢會請教，係啦。冇需要嘅時候，你走嚟係咁同我講嘅，我真係完全係即係唔會睬咯，係啦。我個人嘅想法，我個人嘅諗法啫，係啦。咁我都有好多做保險嘅朋友，我都話啦，唔好太過黑 sell，你反而放長線釣大魚都可能會釣到啲客。如果你太過黑 sell，香港人咧其實係飽和咗嘅，相對地佛教亦都係一樣嘅。我覺得就係太過 hard sell 就唔係太好啦，咁有少少離題啦，咁樣我就講翻個頂禮嗰度啦。咁當然啦，有啲人話啦，哎呀，藏傳佛教有個頂禮咒點啊，咁我就唔係好建議喺呢個大氣電波裏面同你哋講呢啲咩頂禮咒嗰啲，我反而覺得從最簡單培養嗰個心態，頂禮佛相足尊，用呢一種方法咧，個心態咧就遠比你嘅念個咒咧就更加去能夠讓自己體會到佛有咩功德啦，咁樣可能咁法有咩功德，僧有咩功德啦。佛陀點解我哋頂禮佢有功德咧？釋迦牟尼佛、悉達多王子去喺呢個尼泊爾嘅北部，係一個國家嘅王子我而家講緊佛嘅功德佛嘅功德，大家去思維一下好冇大家去睇下我講下嘅啱唔啱咁悉達多王子佢開始嘅時候佢對於人生有所懷疑，亦都有所顧慮啦咁樣。我哋首先撇除啲神話故事先從我個人我本人 Eric 嘅個人觀點出發與任何嘅宗教團體立場係毫無關係噶咁我哋要諗下啦，我哋佛點解會有釋迦牟尼佛啦，即係悉達多王子嗰時對人生有好多嘅叫做疑惑啦，去走過4個地方4個門，佢亦都見做咗生老病死啦咁樣，佢都覺得萬年啦我唔可以咁樣落去噶啦咁樣，佢有一日突然間佢醒覺咗，我唔可以咁樣落去，跟住佢離開屋企啦，離開佢老婆，離開佢仔女，離開所有富貴榮華咧，
就去森林裏邊啊，或者去唔同嘅地方咧，就拜會咗六個師傅。當時印度教嘅師傅，你聽清楚，大家係印度教嘅師傅有6位，係啦。咁啊，學習唔同嘅一啲哲學理論啦，有數論派啦，有瑜伽行派啦咁樣。咁啊，唔同嘅印度教嘅理論啦，耆那教啦咁樣係啦，即係拜火教啦咁樣，佢哋唔同嘅師傅6位咁樣。佢後尾就發覺到咧，佢哋嘅思想咧就太過極端啦，或者太過散逸啦咁樣。咁咧就自己咧就坐喺菩提樹下咧，去思維咗人類啊嘅生命嘅意義喺邊度啦咁樣。咁啊，終於咧就用咗6年時間咧，終於喺菩提樹下咧就大徹大悟啦，去會通咗、通達咗一樣嘢咩咧？因果業力，到最後咧就無常、苦、無我呢3法人嘅基礎嘅概念，然後咧完完全全咧就擺脱咗呢個輪迴嘅根本啊！讓個心咧就完全解放咗出嚟嚇，讓個心佢嘅心靈佢嘅心識完全解放咗出嚟，完完全全成為一個不受一切業力因果所束縛嘅人嚇。雖然佢有用肉身係受到呢個物理上嘅束縛，但係個內心佢嘅靈魂啦，我哋咁樣叫啦，我叫咁樣叫啦嚇，係完全解放咗出嚟嘅嚇。跟住咧就最後咧，佢就周圍宣説咧，就眾生平等。大家試想一想，一個咁即係印度一個種姓啊階梯咁重嘅地方，你走去宣説眾生平等，男女皆可成佛。第一個衝擊係咩咧？就係神權宗教啦，婆羅門嗰班人啦。第二個衝擊係咩咧？就係剎帝利嗰班皇權嘅人士啦。喂，你咁樣宣揚一切平等。哇！仲有人嚟敬奉我哋，仲有人嚟畏懼我哋嘅咩？即係動搖咗當時嘅政權啊！所以咧，佛陀咧就要迫於無奈咧，要周遊列國啦。即係如果我嘅角度嚟咧，佢真係要避難，即係走佬係啦。所以有陣時有啲大乘嘅經典，或者有啲聖咧話咩比丘1200人具，菩薩幾多人具咧？咁其實咧呢個係我相信咧喺翻譯嘅過程中咧，咁係有少少浪漫嘅想法喺裏面嘅。一個人走佬，你點會帶佢住咁多人啦？咁樣當然啦，呢個我個人嘅想法啦嚇，個人嘅睇法啦，你哋就真係唔好去同人講啦。如果唔係就俾啲佛教徒鬧到你九彩啊！不過我都俾人鬧到九彩嘅咁樣。咁咧我就覺得就係話佛陀咧就周遊列國啦，喺印度南、印度北去到印度南，又有印度南翻上印度北啦。咁啊宣説咧就咧。第一轉法輪嘅出離心啦，第二轉法輪嘅菩提心啦，到最後第三轉法輪啦。去49年嘅說法裏面，去到80歲前咧，去到第三轉法輪咧，就無我空性嘅智慧啦，咁樣呢個密乘嘅最大嘅一個，即係密續部裏邊我嚟講係最大嘅一種密法啦，係一種密續嘅裏面嘅內容啦，咁樣。喺三轉法輪裏邊咧，就以一個梯次啦、梯階啦咁樣，去宣示咗咧人咧，我哋要遠離束縛咧，首先我哋認識無常啦，無常咧係會導致苦啦，要滅苦就咧，我哋要達到無我啦，咁樣喺無我裏邊咧，我哋要消除人無我啦，同要消除人我執啦，同法我執啦，然後慢慢咧就係我哋要關愛眾生啦，即係第二轉大乘嘅教法啦，第二轉法輪啦，菩提心嘅教法啦，我哋有聖意嘅菩提心同世俗嘅菩提心啦，然後喺聖意菩提心最後嘅衍生出咧就係無我嘅空性智慧啦，譬如一啲狀態啊，或者一啲修辭嘅口訣啦，一啲密續部嘅嘢啦，咁樣。咁樣咧，佛陀咧就令到咧當時有好多嘅眾生啊，好多嘅民眾啊，就得到心靈嘅安慰，亦都得到心靈嘅解脫啦。所以佢嘅行為宣説自由啊，宣説平等嘅行為咧，係令我個人 Eric 咧就係尊敬，所以我頂禮佢嘅。而佢所宣説嘅教導，佢嘅教法咧，而且佢喺我個生命裏面咧產生咗真正嘅實質嘅作用啊，實際嘅作用啊。所以我對於佢哋嘅法咧。係對於佛陀嘅法咧，我係誠心敬奉佢嘅，誠心讚歎嘅，所以我頂禮法最後啦，僧伽咧就係志同道合嘅僧侶啊，不管係在家人出家人咧，因為大家係追隨者，因為佛陀已經圓寂咗啦，唯一傳播佛法咧就係靠僧寶啦，所以不無論係在家人嘅善知識或者出家人善知識咧，我都視之為佢係咧佛陀嘅一種表示，一種表現啊。
為此佢亦都係成為我嘅福田嘅對象，所以我頂禮呢個僧寶啊。所以咧就頂禮佛法僧三寶嘅功德咧，我就會用呢個方法同大家去分享，同大家去呢、個希望大家去諗下我講嘅嘢啱唔啱？尤其佛陀佢嗰種無比嘅意志同埋勇氣啊！我哋回顧下一個人即使佢有一個貴族嘅權力都好啦，但係以當時嚟講，婆羅門教係比剎帝利嗰個嘅梯階更高，去宣説一啲動搖到佢哋嘅政權啊，動搖到佢哋嘅權威嘅教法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咩誰提出問題就解決提出問題嘅人啊嘛大家係咪好熟咧咁樣？咁咧呢個種姓嘅制度係唔係太理想嘅尤其喺呢個現今社會咧，仲有一啲地方係行緊呢套就係話邊個動搖到我嘅政權，我就消滅佢啊，或者我令佢滅聲啊咁樣。咁係仲有啲國家係會有咁嘅情況噶，所以我哋咧，我哋記住一樣嘢就係、佛陀當時係以孤身一人去咁樣去周遊列國咧，去宣説佢嘅眾生平等啊，為眾生類嘅心靈去解放啊。咁佢有呢啲咁嘅對眾生嘅咁樣得，亦都宣説咗好多法門啊，讓不同類型嘅其實不同類型嘅人都得到佢嘅恩賜，佢嘅加持啊。所以為此咧，頂禮三寶嘅恩德啦，頂禮三寶嘅功德，甚至頂禮三寶能夠消除業障咧，個道理咧係有喺呢度噶。好啦，今日咧我哋就講住咁多先啦。咁咧我哋咧下一次再會啦，拜拜。以此功德殊勝行，無邊勝福皆回向，普願沉溺諸眾生，速獲無量光佛剎。